睇開豪宅嘅你都知道，香港南區先係我哋真正嘅富人區。今日帶大家翻到嚟呢個我超級中意嘅小區 One Stanley， 因為咧有兩套全網首發，大家應該都未睇過嘅別墅屋，你準備買。今日睇嘅呢套咧，同我哋之前睇嘅前排別墅屋咧有少少唔同。呢套咧相對細少少，但當然用料都係最相稱。就好似哇呢度超級重嘅門咧，鈦合金做防彈啊，超級安全啊！而且咧呢度咧非常之低密度啊，成個小區咧得32套別墅屋嘅啫。而我哋今日睇緊其中一套，一入嚟咧，大家映入眼簾嘅就當然係我身後一個哇咁靚嘅海景啊！即刻出嚟帶大家睇下先。出面咧做咗個後花園啦，而且我鋪咗啲真草咧，今日咁好天，太陽灑落嚟咧，超級暖，勁舒服啦。望出去咧就係一片超級靚嘅南區海景啦。福布斯咧曾經將我哋香港南區評為10大全球最富裕嘅社區之一啊。我哋再次睇翻呢間別墅啦，大家見到咧，成個別墅嘅外牆咧其實都係用咗花崗岩砌嘅，呢啲咧係葡萄牙翻嚟嘅 limestone。成個小區加埋嘅limestone聽講用咗1.2億啊，真係用料非常之上乘啊！翻到嚟我哋嘅室內啦，大家見到咧呢度係我哋嘅客廳啦，咁客飯廳亦都係非常之分明嘅。呢邊咧就可以同朋友一齊咧食下水果，一齊傾下茶度啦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飯廳區啦，咁呢度咧仲有張8人嘅長台啦。大家見到咧呢度樓頂亦都係非常之高，中意扮咩吊燈都好 OK 啊！而呢邊咧，大家最唔中意行樓梯，我哋有埋電梯俾你嘅。嚟到呢邊咧就係我哋廚房嘅位置啦，咁入嚟跟我睇下啦。廚房咧萬着雖小，五臟俱全，而配俾你都係最頂級嘅 Gaggenau 牌子啊！大家睇開豪宅當然非常之熟悉啊。而隔離咧仲有個客位嘅位置添，咁我哋想去樓上睇下。上到嚟我哋嘅2樓啦，呢度咧總共有3間房，而總裁你日理萬機，當然需要一間咁安靜嘅房俾你可以好好打拼事業啊！嚟到我哋左手邊咧，咁呢度係一個客位嘅位置啦。哇，大家見到咧啲用料真係好靚啊，而且呢隻色咧感覺上好沉實啊！咁我哋過嚟睇下2間房先，左右咧各一間房，我哋過嚟呢邊睇下先。大家見到咧2間房咧都係望住哇好靚嘅海景啊！再上多一層樓咧個海景又靚啲，咁我哋上面嘅主人房個海咪仲正，一陣再帶大家睇下。咁過到嚟呢邊咧，大家見到2間房其實係差唔多近乎對稱嘅，但呢間咧係一間套房嚟嘅。咁後面咧可以俾大家浸下泡泡浴，得閒 relax 下。跟住跟我上去睇下我哋嘅主人房。上到嚟我哋3樓，當然全層都係我哋主人家。而呢邊咧就係我哋女仔最中意要扮靚嘅衣帽間啦。跟住我哋入去主卧睇下先。哇！一入嚟呢個海景真係咪冇誇張先？話明係富人區咧，最靚嘅海當然留翻俾你啊！咁我哋嘅主卧咧，大家見到，咦，好似分咗2 part。原來呢度咧係俾我哋老婆好好扮靚、化妝扮靚靚嘅地方啊！咁入嚟浴室再睇下啦，雙洗手盆嘅設計啦，豪宅嘅標配，哇！啲用料，大家過嚟摸下就知有幾靚啦。而後面咧有個大浴缸，大家或者想轉做 Jacuzzi 亦都非常之 OK 啊。不過上到嚟咁難得見到個咁靚嘅景咧，不如一齊出去感受下海風。今日咧天氣非常之好啊，望出去咧心情都好啲。大家 feel 下，哇真係勁舒服啊！每日望住呢片海咧，真係唔想出屋企，同埋可能諗下一陣去邊度做 facial。跟住我哋睇下上面嘅天台。上到嚟我哋嘅天台啦，哇！天台好大，但係望到嘅海景仲闊啊，超級靚啊！大家過嚟跟我欣賞下，呢片呢就係我哋南區最靚嘅海岸線啦，唔知你又中唔中意呢？